未聽過啊？未聽過，唔知道啊？未聽過啊？未聽過喎，未聽過喎。搭水我就知，係啊，都係型叻呢㗎啦。大家好，我係村花，專門研究村落方言嘅一朵金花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咗廣州市花都區新華街嘅三華村。聽講呢度有好多好玩又刺激嘅方言喎。咁而家就等我哋一齊去睇睇呢度嘅方言有幾好玩。Go go go！你好，靚女，阻你少少時間。問呢個簡單嘅問題，你有冇聽過咩叫做鏟水啊？鏟水啊？未聽過喎，吹水就聽過。靚仔，唔好意思，阻你少少時間。想問一問你知唔知咩叫鏟水咧？鏟水啊？係啊。蛋水啊？係啊。唔知喎。搭水我就知，搭水。都幾日歲未聽過鏟水啊？未聽過啊？唔知喎。未聽過係咪？未聽過。唔識喎，我都話。未聽過啊？未聽過喎。介紹下。鏟水啊？係啊。鏟水咪型叻嗰啲啦，係嘛？哦。行咗咁耐都未問到鏟水係咩意思，真係村花都變乾花。嘿，靚女。